我更将学生升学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希望他们过一个有选择的人生，找到一间欣赏小朋友内在外在优点的学校是幸福的。所以在 Aristo 学校会尽量提供平台给小朋友去表现自己，体验多元化国际化的学习，尽量满足小朋友的好奇心，希望他们不怕困难，正面地面对各种挑战，建立自信心。大家好，我是程海欣，每日我就天美光要回去电台做我的晨早节目，原来生活好快乐。虽然我工作很繁忙，但我怎样都会抽时间做运动。但除此之外，其实均衡的饮食、作息定时，还有一件事就是要保持心情开朗，都是很重要的。想要有健康的身体，我想很多人都好像我一样会吃很多不同的健康营养产品的。不过如果你问我究竟这么多的产品当中哪一只可以帮到自己呢，我都真的不知道。不过呢，这些对于我来讲现在已经不成问题了。新城健康家已经推出了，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健康资讯会提供给大家的，密切留意着新城健康家，等我们一起迎接更健康的生活。全新推出新城健康家，全方位健康资讯平台，创建健康生活新形态，为香港人注入健康动力。技术线调整嚟嘅咋？调整嚟嘅咋？新城财经台 UR 级豪华阵容，五人联防，攻守兼备，即时搏击，组合攻击，进击股场，开始直击，大打全能，有求必应，拣股问盘，高手出招，投资三叉戟，投资高手，镇守中路，最强越市能力，师傅讲讲股，后防保卫，高速反击，收市讲一 round。最强新星，潜力上场。订阅新城电台 App、YouTube 新城 Play、Facebook 财经直播专页，一按随时重温。专享提示直播，一足即睇，同投资高手互动过招。我觉得小朋友的世界咧，会系粉红色嘅，好开心嘅，好有希望。作为一个妈妈，自己有三个咁健康的小朋友，世界上其实有很多小朋友是需要帮助，其实自己的心都很痛很噏嘅。你冇咗眼你就看不到嘢噶咯，好想成为一份子，做一个榜样。我做啲乜嘢，其实啲小朋友就会跟住我做啲乜嘢噶啦。抱住一个感恩的心啦，好乐意咁去帮其他人。支持奥比斯每月捐款，帮助更多小朋友体验彩色人生。喂，阿凡啊，点啊，晴晴？唔经唔觉，我哋做风味旅程做咗一段都几长嘅时间，几年啦。系咯，但系咧最近啲疫情，你有冇发觉啲食肆其实都真系经营得好辛苦啊？真系，我哋好多餐厅咧，即系同佢倾咗偈，访问过佢之后咧，都找不到了、但是有好睇到好多喺度喎。係啊，所以留得低嗰啲咧，應該都是好嘢嚟嘅。嗱、呢啲好嘢咧，嚟緊我哋就喺嚇新城一個全新嘅平台啦，同大家咧推介一啲好好味道嘅餐廳嘅菜式啦，同埋咧仲有好嘢益大家嘅。係啦，有多啲優惠啦，甚至乎有嘢送俾大家。呢、這個節目咧就叫做自 hit 好風味。係啦，星期四晚上9-10。嚟到人仔細細呢個時間，喺我身邊咧就係、有上一集咧，佢係好活躍嘅。今集咧佢就話佢自己有啲緊張，就係、嚟自阿士圖國際幼稚園嘅胡善瑩校監。大家好，胡善瑩你好啊！點解要咁樣叫我啊？通常啲同學仔係嗌胡善瑩啊，全名啊黎莉咁樣噶嘛。好難讀啊！你個中文名。哦 ，OK 噶啦，你唔使讀我中文名嘅胡善瑩校監。喂，咁但係咁樣嘅，我好想問一下咧，你平時喺小朋友面前咧，係咪都係咁活潑啊？即係同人哋咩都傾下偈咁樣？唔係啊，我好有形象噶。你覺得你麗兒有啲咩形象先？我談吐又斯文，都睇得出嘅。但佢哋咪真係好中意同你玩嘅。我覺得同小朋友最緊要打成一片。嗯、因為其實因為、尤其是呢幾年啊，咁我著重入 K1 K2 啦。我其實想佢哋講多啲嘢嘅。係。咁第一步想佢
跟你說話，第一步他想跟你說話才行、嗯、即如果他不想跟你說話呢，你很難跟他們聯繫的嘛，所以都盡量跟他們打成一片。第一個形象就今天我有個老師提點我很好，因為我今天你看到我黑色衣服裡面，你條褲都是白色的、嗯、你最喜歡穿白色衣服，跟他說你不要再穿黑色衣服了，人家小朋友看到會不喜歡，我穿得喜慶一點、哦、我現在喜慶一點我下次買件紅色衫給你啊，好笑笑即是因為你覺得跟小朋友 friend 啲，但個問題是怎樣令到小朋友喜歡或者想跟你即溝通聊天，這是第一步來的嘛。很老實，如果那間學校的老師或者校長校家嘛，他們的感覺是 friendly 啲近啲，我作為家長我都是會放心啲，因為有時候很嚴肅那些呢，那你是會我都嚴肅的，咁你係會驚噶嘛？咁你翻翻嚟啦，我都想去驚我問啲啦咁啊。喂，咁但係點樣令到小朋友真係叫做第一步行近你，起碼都開口同你傾偈咧？我覺得有樣嘢好重要嘅，嗰陣時我自己小朋友咧，即係老公講到揀學校咧，佢、嗯、第一時間唔係睇間學校入邊咯，佢嘅睇間學校嘅出邊個門口。哦，好似舉個例咧，譬如我哋而家間學校咧，你會發覺每一日總會有校長、嗯、副校長，嗯、又或者我企喺度同小朋友每一個入嚟都有個individual 個人嘅時間、嗯、，eye to eye 同佢打個招呼，同佢傾下偈。我覺得課室入邊一樣咯、嗯。如果你要佢下次主動揾你，你必須要主動揾佢，俾一個笑容又好。擁抱之前我都會問一下，我、哦、今日未黑你，我今日可唔可以抱擁抱下你啊、嗯？摸一下頭仔，總之每一日都要同小朋友一個聯繫咯、嗯。我今日入班，我都 make sure 我每一個小朋友都每一個人有同佢哋有個。有一個獨處的時間咯，係點解咁緊要咧？呢、這、一個我覺得令到佢要對你知道你係錫佢嘅，而你嗰種錫佢係冇條件嘅。無論我今日表現得好，我答啱又好，答錯又好，只要我肯嘗試，我肯開口，你就會好開心噶。咁、當然啦，當然有後遺症，後遺症就係、是、跟住完咗30分鐘，我梗係覺得佢哋好叻啦。跟住其中一個女仔，佢由9月開始，因為新插班生嚟嘅，一路都冇講嘢，跟住佢叫我，咁我梗係好開心啦。咁我就衝埋去，跟住佢就問我 stickers, I want sticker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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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ickers。跟住我哋咁本身做老師咧就唔可以準備啲禮物噶嘛，但係咧我難得你開口同我講嘢 ，May I have stickers please？ 我哋好有禮貌咁問，我都即刻衝出去攞派曬俾全班啦咁啊！即係我覺得難得小朋友主動揾你去提出一啲要求，或者講一啲嘢表達。我覺得呢啲都係即係要捉緊嗰個機會咯，要好珍惜咯。無論嗰得呢嗰一刻 moment 你做緊啲咩，或者你想教一個課堂都好咯。係、嗯，即係我呢個睇法啦。係，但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係好真嘅，嗰、那個真咧係究竟佢中唔中意你咧，其實佢已經係表現到出嚟啦，寫曬喺塊面上面啦咁。咁、所以咧有陣時啊、尤其是咧呢一輪啦，我相信啲即係嘅家長咧，佢哋開始咧就要諗幼稚園。我覺得你呢個係一個提醒嚟嘅。我記得嗰陣時啦，我報幼稚園嘅時候咧，有即係啲朋友同我講，佢嗱先講下，我有啲朋友就話：，你去間學校門口度睇下啲老師嘅樣啦，跟住啲學生嘅樣啦，啲家長嘅樣嘅。死啦！我哋唔賣樣，冇樣賣喎。咁唔係嗰個樣係究竟有冇即係好嚴肅啊？即係賣樣，好緊張。有嚴唔嚴肅啊？係咪黑口塊面啊？跟住咧就是、有冇笑容啊？跟啲同學仔翻學開唔開心啊？嗰陣時候有咩教嘅？咁但係到最後咧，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因為你知咧 interview 係要 in 埋父母噶嘛，而家咁我就真係入到學校裏邊睇下佢裏邊唔同嘅即係感，我覺得係行感覺嘅，同埋真係同佢哋嘅校長啊、老師啊傾下偈啦咁。但係好老實咧，其實真係唔知點揀一間幼稚園，因為嗱，其實我覺得揀幼稚園同揀小學啊嗰啲差唔多，個感覺就係我覺得好啫。咁但係究竟係咪啱個小朋友呢？又或者個嗰個好呢？每一間幼稚園都話自己好啦，定係嘛？咁但係我點先知？喂，佢係咪真係好？又或者係咪啱我小朋友呢？咁啊，阿胡志賢校監俾啲 tips 你好喎、啊。你意思我點樣揀幼稚園？係啊。咁阿女啱啱畢業冇幾耐啦，即係作為一個媽媽，我自己覺得呢幾年我有一樣嘢感受好深嘅咧，即係香港咧，你見到佢唔係一個地方好大嘅一個城市，但係佢個優勢咧就係同附近周邊個社區係好連接嘅，所以我會好想個小朋友係揀一間係你可以話緊貼住社會脈搏嘅。與時並進，好緊貼住嗰個趨勢嘅一間學校，即係譬如原來疫情期間，
一大班人出去唔得噶啦，小組都可以出得去嘅、嗯。勇於踏出個課室嘅，因為周邊好近，我唔想小朋友困喺個課室入邊。係、譬如最新而原來有間新嘅酒店叫Hotel Cozy，可以帶到小朋友去出去做酒店經理，俾、佢感受一下，我覺得好好玩。咦？今年原來有間小書店開咗個小書店喺北角喎、又可以帶小朋友做下書店店長啦。咦？有間新嘅餐廳喎，趁佢好乾淨好企理嘅時候，又可以帶小朋友做下餐廳經理。我覺得作為一個媽媽，我覺得呢啲感受係好好嘅。咁唔係原來好多嘢都係唔係一定要係好高昂嘅費用都做到。譬如我哋學校附近開咗間新嘅社會企業啦、，NGO 啦，咁佢又唔收費喎，有個新嘅廚房可以俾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做親子主食喎、我又覺得好好喎，環境又即係舒適啦、又安全啦、又親子喎、即係我覺得呢一啲走出去社會從體驗中學習呢一啲，我會覺得好重要啦。我想問啊，Vivian，點解你會覺得呢個踏出去咁緊要咧？可能好多父母就覺得，喂，小朋友喺幼兒階段翻學就坐低喺課室啦，佢哋就係覺得係啦，坐低喺課室學嘢啊嘛。我覺得呢個年代唔同咗啦。作為一個媽媽，我係好中意郊外又好啊、你真係教緊 supermarket。我上個禮拜見到啲 K1 翻嚟好開心，教 supermarket 佢就去隔離個 supermarket， 每人買一樣嘢翻嚟，跟住先發覺。原來個收銀台好高㗎，係啊，跟住啲車又好大架，推唔到㗎喎。哦，係啊，即原來咧，書本上嘅嘢，原來有陣時生活上應用上係另外一個感受。錢咧，我冇錢，但我有八達通。原來以前要用教紙幣書本上，原來而家係有其他即係付款嘅方式喎。我中意佢哋由生活上體驗咯。K1 又好，K2 又好，K3 又好，每一年每一個主題一定要係踏出課室。PM 兩歲班，就算你行唔到出去嘅。一定是會邀請一個團體，譬如益力多廠，我們以前可能都很興的、我們今年正邀請了益力多廠他們的 mask 過來、是告訴小朋友原來他們的廠是怎樣運作，帶一些紀念品，帶一些他們的物品回來、他們出不到去都可以摸上手的、我覺得那個感受就不同了、是不是會令到小朋友而記憶多一些，或者是在生活上再體驗多一些？其實可能作為一個媽媽，我都不 expect 他所有東西記得，但至少他第一行會先走咗去先，可能佢覺得好得意，佢都坐喺度好有興趣。我覺得只要佢有興趣咧，佢就好有可能會記得咯。係呢、這個係咪好玩？我覺得那種好玩為主，我即刻諗到好好玩咯、好好玩啦、同我覺得嗰種好玩可以轉化做。轉化做好學咯，係我可唔可以俾少例子先啦？譬如啱啱所講啦，你係咪都帶過你哋啲小朋友去到就譬如酒店啊，做一啲嘅酒店經理，咁佢哋會做啲乜嘢㗎？哇，好得意㗎喎！因為以前不嬲都係小朋友整亂大人執嘢㗎嘛，係啊，去到酒店咧就由首先咧由班家長整亂曬啲房先啦，好爽啊！班家長，總之枕頭啊周圍擺，咁當然啦，我哋之前都有教過佢嘅一間正常嘅客房係點樣啦，咁、要點樣收拾啦，洗手間啲用具係啲乜嘢啊？咩位置一次性會用啲乜嘢啦？同埋好多小朋友都以為酒店嘅客人就係住喺酒店、哦，原來酒店嘅客人係除咗酒店住入邊嘅酒店啦，仲有婚禮啦、會議啦、餐廳食飯啦、或者就咁有啲酒店係買一啲設施嘅，咁佢哋就要自己 manage 下啲設施，可以野外定向咁啦。佢哋個個都以為原來游水游泳池係喺個地下度，原來唔係所有都係嘅、我哋咁啱去到嗰個游泳池喺個天台。咁佢哋就要野外定向，同埋爸爸媽媽一齊揾翻曬啲設施翻嚟啦。咁跟住再做一啲執房管理啦。咁啊，嗰間酒店好好嘅，咁啊完咗啦。咁啊，仲有一個 playroom 嘅，呢一間親子酒店嚟嘅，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主題。咁啊，呢個朋友就好好啊。不如你小朋友住完一日酒店經理去 playroom 玩一下啦，等佢知道都有啲小朋友嘅設施㗎。咁、我哋就覺得好開心咯。即係我覺得小朋友你會發覺你平時教佢你 spoon feed 俾佢嘅嘢，佢未必會記得。但去感受過一日的流程，他什麼都可以講得翻曬。係，冇錯。即我自己感受係咁，所以我覺得既然香港個缺點係唔係好大的一個地方，但正正因為咁，你可以好有條件以一個好快的速度將小朋友四通八達咁將佢帶去周圍去咯。係，同埋我覺得你呢一個咧，我作為大人聽啦，我覺得好玩的地方咧就係、是，其實小朋友咧可能叫佢背字，有啲小朋友好叻嘅，或者係睇住本書好叻，但有啲小朋友真係未必睇住本書係可以叫做坐定定望。
反而如果你叫他去、啊去啊、真的去感受一下玩一下我怎样去執房、啊、甚至你刚刚所说原来厕所有什么用品、啊、我们可能看书的牙刷、啊、牙膏，但如果他去到那个酒店的时候要应用、啊、要是啦、嗯哎呀，媽媽給媽媽弄走了牙刷，現在重新執過，可能她的心刻會大一點，我覺得這個好玩的地方來的，所以呢我覺得有時候去揀入線，這個是其中一個 point， 還有其他 point， 轉頭回來繼續。我更将学生升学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希望他们过一个有选择的人生，找到一间欣赏小朋友内在外在优点的学校是幸福的。所以在 Aristo， 学校会尽量提供平台给小朋友去表现自己，体验多元化国际化的学习，尽量满足小朋友的好奇心，希望他们不怕困难，正面地面对各种挑战，建立自信心。小心啲啊！时间真系过得好快，睇住呢个仔一日一日咁大。唔系 ，Chris 突然间咁深情嘅，我未预备好噶噃。我记得我陀仔嘅时候，又惊早产，我又惊我食错嘢令到佢唔健康。我最重嘅时候170磅啊，我连镜都唔敢照。Chris， 你等等先吓，咁你又唔使咁夸张嘅。嗱，头先听你咁样讲。其实你都只不过是担心你啦，同埋你的小朋友一啲身心健康的问题啫。唉，总之人生啊就系好难啦。其实都唔系好难嘅。啊，同你介绍翻全新推出嘅新城健康家，一个全方位嘅健康资讯平台。嗱，里边咧会提供好多咧女性怀孕时候啦，同埋育儿资讯嘅，多啲上去睇下，包你咩问题都好晒。不如咁啦，我转头我再 send 俾你啦。呢、這个时候不如我哋玩下先啦。都好，喂，行啦，行啦，走！全新推出新城健康家，全方位健康资讯平台，创建健康生活新形态，为香港人注入健康动力。继续身边就是有亚视图国际幼稚园的胡善盈校监 Vivian 其实我小朋友基本上每个星期都是要看一本图书的，是学校规定。咁啊，嗰本图书系点样嚟咧？我就冇问清楚啦。总之咧，因为咧我要讲一次俾佢听啦。咁因为佢成日会同个妈妈讲图书，咁跟住咧，非常好啊。我日日都讲好多嘢，咁好啦，咁样讲啦。讲完之后咧，我就会问佢噶咯。咁啊，系咪题目？因为我哋写报告噶嘛，咁就问佢：你觉得呢本图书值唔值得推介啊？点解啊？咁跟住咧，其实我觉得咧，有阵时佢系有啲拗头噶，即系点啊？咩推介啊？你讲紧咩啊？我觉得本书冇话好听咯，系咪一定要？即系有阵时我都系觉得本书好听咯，好睇咯。妈妈讲得几好啊，或者妈妈讲得几闷啦。有阵时妈妈讲得几闷啦，咁。但是有時候我都係諗，對個小朋友嚟講，嗰個閱讀啊，或者係好老實啦，佢係中意媽媽講多過自己睇嘅。咁但係如果媽媽真係好忙，就冇計啦，咁咪自己睇咯，係咪先咁？咁但係而家其實我發現咧，好多嘅幼稚園咧都好着重你要睇書，你要讀書，你要寫字咁樣。但係呢個係咪都係我哋作為父母，當你去揀幼稚園嘅時候，係真係要咁樣揀咩？我自己即係作為一個媽媽都好重視閱讀能力嘅，因為、但係反而嗰個重心唔係純粹喺個讀字嗰度咯。我覺得閱讀唔單止係閱讀文字，仲有閱讀事件啦，閱讀人哋嘅身邊嘅人面上嘅情緒啦，解構究竟附近呢一個周邊嘅事物發生緊啲乜嘢啦。佢、一個審時度勢嘅能力，嗰、那個都係一個閱讀能力嚟嘅。咁、而呢個閱讀能力對於我作為一個媽媽嚟講，重要唔係因為某一個知識層面重要，而是我希望每一个小朋友，我觉得啊，每一个喺至少喺幼稚园毕业嘅小朋友，只要你想学习嘅嘢，你必须有一个学习嘅能力咯，唔系学啲咩紧要，而系你
他日有一樣嘢你想學，你要擁有嗰個自學自強嗰個能力咯。咁、所以就算是不單止閱讀啦，學校很多時候除了閱讀筆啊、video 啦、我哋亦都會用一些、AR 的軟件啦、幫小朋友自己自學咯、就是他日佢如果有一些其他相關的課題，佢中意，可以用翻相同的渠道幫自己去學習啲自己想學習的嘢，咁當然除了 AR 啦，因為唔係個個小朋友中意字啦，可能中意 3D 圖畫，冇錯，係啊，咁所以我哋就會用一下啲唔同嘅科技啦。但係根本性嚟講，我覺得閱讀文字，無論英文又好，中文又好，佢都係一個即係學口重視嘅渠道咯。即係所以作為一個媽媽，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的可能有些媽媽就會想了，喂，她真的、入幼稚園是多少歲？三歲啊？我已經記錯了。是pre-end，即其實她這麼小的時候，她真的可以這麼小的時候已經有這種學習到自學，以及她自己知道自己喜歡啊，我真的自己學的能力，她是不是真的這麼小的就可以培養得到的呢？我覺得反過來，你有沒有留意到呢，好像你兒子的age啦，譬如尤其是他們差不多入小一呢 較近 K2K3 那個年紀呢，其實他們對故事的要求是很高的，然後你發覺你自己讀的那本書越來越厚，他拿給你讀那些哇讀到斷氣都未讀完的，為什麼？然後你就會想，你這麼喜歡看，為什麼你不自己看，是要媽媽讀呢？問得好。所以我有個感受是，如果他自己讀到一些他自己想看的，因為他們對那個故事內容有要求嘛、又要有抑揚頓挫，又要有高低起伏，如果你自己看到你自己想看的東西，那他就越 satisfying 多一點，即是他的滿足感多一點，他不用永遠要等媽媽說、即是我自己有個這樣的看法。所以現在學校、去到四歲那班小朋友呢，他們基本上拿一本普通的 level readers、去到 level 1 to level 3 他是沒有問題的、那他可以看到自己喜歡看的書的選擇就多了。我可不可以、你給一些 tips 大家，譬如你剛才所說你的小朋友可能去到四歲他們已經可以自己拿著本書自己去看，自我滿足了已經，但是那個過程你們是做了些什麼而令到他真的可以自己看，而都是那本書他自己喜歡自己有興趣的呢？以英文作為例子、你看到呢本身學校呢，我自己網上都有個 blog 比較寫得仔細一點，其實我覺得有兩樣東西很重要，一個呢是英文拼音，即是 phonics、但是很多字其實都不跟英語拼音的，即譬如我們常用字啦，很多常用字譬如 M 啦，其實 AM B 啦 B B B 跟其實都不 1,2,3 已經不跟啦 O-N-E ON拖、threat 全部都不跟 1, 2, 3不跟音的嘛。那你想想，如果他英語拼音越好 phonics 越好，就越穩陣，那些字都讀不到的、又叫我教 phonics 都猛，跟完之後你講一套做一套，拼不到下來的，還要常用字那所以那些叫 sight words， 我們叫 magic words、那些 sight words 我們叫常用字又不跟英語拼音的字，可能100個字而已、那100個字只要他掌握得好，其實他揭任何本初基本的 level reader 他讀到 50%， 因為太常用了、所以那你就幫到他去自己讀，再加上 phonics 剩下我 50% 你自己拼、所以其實已經看到大部分的書了，是即是他自己已經知道哪些是、這些常用字在學校。那你們這些剛才你所說其實都是你們來說不知道是否叫挑戰呢，他平時去學拼音的時候拼那個 one 你都不是原來不是這樣發出來的，很生氣、那他們是不是會背住咁樣，同埋我覺得嗰、係先個 side choice 咧，無論邊個國籍嘅人，你都要死記噶啦，因為係唔跟英語拼音啊嘛。所以我覺得要幫小朋友拆解邊啲應該死記，邊啲唔需要死記硬背，就唔係一支竹打一條船話全部都死記，或者全部都唔死記咁樣咯。幾時我覺得你嗰個彈性好需要，同埋要教識小朋友去諗咯。OK， 咁呢一啲係我覺得幼稚園嗰、那個。我哋叫軟實力啦，需要有嘅嘢，即係作為媽媽頭嗰幾年、頭嗰六年，我覺得呢啲需要啦。係，其實呢啲小朋友咧，當自己去咁樣拎住本書睇嘅時候咧，佢係咪就會啊？原來我識讀，會有呢一種嘅滿足感㗎。係啊，佢會開心啦，同埋佢揀到明白到嘅嘢。我覺得最開心小朋友係佢唔需要等一個大人，佢都可以自己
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咯。嗯，你谂下佢自己唔单止小朋友唔单止读书嘅，有阵时玩黐黐贴贴图图啊画画，佢唔需要等你，佢可以自己有啲时间系佢自己可以享受到嘅。我觉得佢哋开心嘅。系、嗯，其实咧系咪要培养？所以咪好多时候咧，作为呢个小朋友或者父母啦，佢哋会变咗啊，下下都要妈妈、爸爸你陪住啊咁。其实呢个系咪分别都要培养出嚟嘅咧？其實呢，或者怎樣培養出來？我覺得 phonics 啦、sight words 啦，這些是要 hard work 的，要、嗯、要持之以恆，即要勤力的啦，是要勤力的啦。是但是親子閱讀這些都不可以說、即我覺得都是重要的，因為在大人和小朋友呢，你問他問題的過程是先我們閱讀，不單止是讀到個字，他還要思考到啦、嗯，去想到個故事為何要這樣情景發生、哦、你有什麼反思呢，你怎樣看法，我覺得讀到不夠想到或者思考到那麼重要咯、即所以有時候跟家長都說，我覺得某個程度上知識和智慧如果二選其一、我應該會選人生智慧，我覺得這樣開心一點。是啊，還有我覺得你期望都是期望小朋友是思考的、作為一個媽媽，我選學校真的純粹想開心，尋求開心、但那種開心要是一個長遠的開心，不是一個短暫的快樂、我就覺得那裡呢就要下、就是、一些功夫了、那個長遠開心是怎樣叫做長遠開心，是個小朋友讀得開心，因為坊間真的有些 happy school 的嘛，我覺得我希望他人生每一段，即是每一年都要向前踏一步，他不需要說所有事都做得特別出色、但我經常都說 Miss Wu 希望你們要有進步，有進步就可以了，所以為什麼我剛才說、即如果是最基本，我希望選那間學校是要有愛心的，因為他需要、個小朋友知道我無論我做得好和不好都好，你們都是會疼我的、然後我可以一步一步向前行的、但是那種開心不是沒有要求的開心，沒有要求是沒有 achievement 啦，不是那麼值得開心啦、你看到小朋友頭三年沒有功課，第四年就算有少少功課都覺得很慘、這個是一個比較來的，沒錯沒錯，所以是要慢慢向前行、他的人生之後遇到逆境呢、我覺得個心就堅韌一些，其實作為一個媽媽可能那個希望長遠的希望就是這樣。其實呢，如果要揀呢個幼稚園呢，我哋成日都話有陣時俾小朋友揀，但係你冇辦法，幼稚園你真係個小朋友好難去揀嘅，係咪先？啊，媽媽成日都好貪心，都想要。冇錯，唔通話呢個 Miss 靚，所以揀呢一間咩？如果佢識咁，佢都算幾聰明啦，揀得。嗯，有冇噶？即係有冇遇過咩？我成日都見到過啲小朋友啲媽媽話遇到靚仔同靚女嘅，即係靚仔靚女嘅老師咧，反應特別好噶嘛，特別 engaged 噶嘛。有冇見過咩？我冇喎、因為你本身已經係啊嘛，你完全 feel 唔到嗰種落差。好啦，你翻嚟呢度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即係多啲啦。譬如啱啱好似即係胡巧金所講啦，其實喺佢嘅 page 裏邊咧都有講好多，譬如一啲小朋友嘅資訊啊，點樣揀學校啊咁。想了解到多啲咧，就可以去翻咧佢個 page， 就係校監除筆。胡士盈考監啦，咁大家咧就可以了解到多啲嘅啦。今日唔該曬胡考監，都好似阿胡考監所講，其實作為每一個父母都希望小朋友係揀啱學校，甚至係俾一個最開頭愉快學習嘅環境俾佢，然後咧佢先可以一步一步咧就係、上到邊一個嘅階級咧、階梯咧，令到佢日後又可以打好個基礎之後咧，再更加愉快學習，又學到嘢。今日唔該曬你，下次再傾啩，拜拜。